Hello， 各位觀眾，大家好，我係冰峰。今日我哋拍《卡梅拉達》系列，成個禮拜冇見，係咪好掛住我呢？咁我哋今次拍嘅就係、就係《卡梅拉達》Levi's 嘅一個獅子印章，係 Cougar 嘅代表。咁我哋聽音效啦。好，咁我哋就攞條 Levi's 腰帶出嚟去測試音效啦。睇一睇個底先。OK。有啲光。反光。想攞個斧頭落嚟。照要啊！咁我哋開必殺技啦。好，必殺技後面嗰啲全部一樣嘅。好，去到另外一盒啦。係，就係、XA 代表 XA 嘅護浪係咪啊？護浪好，咁咧佢裏面附送埋嗰啲類似嗰啲架啦、裝飾品嗰啲咁。好，咁我哋睇一睇個盒先。呢啲唔會附送啦，佢就係會有護浪嘅啫。佢額外仲會即係另外買嘅話，就會有齋呢嚿嘢合埋一齊。呢盒送兩個呢嚿。兩個呢個。係，跟住另外嗰一 set 就係3嚿呢個，咁就啱啱好。哦。咁合埋一齊之後就變成咁噶啦，要全部齊晒就咁樣啦，啱啱咁樣講。好，咁我哋睇完啦，開咗啦。係，好啦，我哋睇完，睇下裏邊啲嘢先。哇，佢好簡陋啊，點樣開咧？咁我哋就啱啱拆咗出嚟啦。咁佢就一塊比較 OK 硬嘅魚膠啦，然之後佢就可以咁樣合埋一齊，佢就會變成一個圓形疑似圓柱咁樣嘅物體。雖然佢唔係圓，同埋佢有兩張貼紙係俾你貼落去嗰個架度嘅。咁我哋就先試咗呢個音效先啦。好，睇一睇底部。OK。OK， 睇到啦嘛。OK， 咁開必殺技咯喎。好，咁我哋試完音效啦。咁點少得我哋嘅手機咧？好，咁到獅子啦。好，冇啦，咁我哋就試埋一個唔係好關事嘅斧頭。點解唔關事？唔記得蚊。
好，咁我哋到埋剩翻嗰個啦。咦，放唔到出嚟。OK， 好，我哋就整埋嗰個架就完咗呢段片去啦。好，搞掂，貼紙就貼埋啦。咁佢，咁我哋就插一插落去，掛一掛先。咁樣。拎多兩個過嚟啊！拎多兩個過嚟啊！好啦，好就咁樣，然之後呢，佢就會氹氹圈咁樣圍住，咁樣插噶啦。好，咁我哋臨完之前啊，俾大家睇多一樣嘢先。就係呢隻，咁佢就將兩隻嘢合成一個恐龍嘅樣啦，似唔似先？啱啱整咗好耐。似你咁望落去就似，但係你前望落去就唔似。前面我睇下 Pfizer 要聞住佢屎忽嘅。OK， 好啦，我哋今集點片就嚟到呢度。如果我點片咗咧，未訂就訂自己分我哋未，我哋下次嘅就拍咁咧。但係下次嘅喎。我哋下集再見啦，拜拜。